個大發現係由純純同學發現嘅。首先睇下示範先啦。好神奇哦！究竟必入嘅方法係點嘅呢？原來只需要喺射波嗰陣用手心向上一推就得㗎。但係個原理又係點嘅呢？我哋問過小丑博士，佢話因為用手心向上一推嗰陣，個波會產生回旋力，個波就會根據依家嘅位置直線推出，所以只要射波嗰陣對準位置，就能夠必入㗎啦。以後大家射三分嗰陣，記住用呢個絕招啦。我呢個運真係得嘅喎。係咯，好搞笑喎！咁樣講咧，喂，嗱，而家唔就要個馬啦。係啦，所以呢個大發現係成功嘅。